唔係，定係插入去啊？插咗去掹唔翻出嚟喎。梗係我整壞咗部機係咪？ 잠깐 시간 될까 만날 수 있을까 답 안 해줬잖아 너는 나 어떤 것 같아 부담 안 가져도 돼 진짜야 나는 괜찮아 마음이 정리될 때까지 기다릴게 내가 그리 갈게 嚟啦嚟啦嚟啦！我哋出發去韓國濟州啦！今次濟州之旅咧係分開咗2年去做嘅，點解呢？就因為我哋要連續2年都睇佢嘅演唱會啊！上年嚟濟州嘅時候呢，直航都未復飛，今年呢就開翻多啲直航啦。哇！我記得上年呢凌晨機去首爾，再轉地鐵去金浦，再坐內陸機，足足坐咗15個鐘，簡直坐到懷疑人生啊！啲人成日都話韓國冇嘢玩，得無限 shopping 地獄，但係濟州呢，絕對係一個會令你對韓國改觀嘅地方。呢度呢，輕鬆玩有隱世 Airbnb， 要打卡呢，有超多打卡 cafe， 要睇風景呢，可以行山，要玩水仲可以玩到出晒水。西歸浦呢，仲有超級多豪華酒店 resort， 好似我哋咁嚟咗2次濟州呢，都覺得唔夠喉啊！今次呢條片呢係準備篇嚟嘅，講租車嚟濟州呢，通常唔係租車呢，就係包車玩噶啦。因為景點同景點之間呢，距離都幾遠啊，下下等巴士呢，真係等到人都癲啊！我哋今次呢，就揀咗樂天 Rent a Car， 成個租車過程呢，都幾方便嘅。上網做咗個會員啦，預約咗先，去到當地呢，就可以拎車俾錢噶啦。嚟濟州自駕遊呢，好多人嘅 comment 都話國際信用卡用唔到，所以嚟到呢度呢，可以先去買張 Voucher Pass debit 卡嚟嘅，入咗錢就可以用噶啦。入錢呢，除咗入韓紙、港幣都得嘅。濟州入邊呢，濟州市同埋西歸浦市呢，都有呢啲 Voucher Pass 站。離開濟州之前呢，去翻呢啲地方退翻張卡就可以拎翻啲錢出嚟噶啦。咁我哋啱啱就買咗呢個 Wow Pass 啊，咁呢個 Wow Pass 其實就有少少似一張 debit 卡咁樣啦。聽聞咧，好多停車場咧就唔收外國信用卡嘅，亦都唔收現金嘅。咁咧就驚揸車嘅時候瀨嘢，咁所以都係買定部咁嘅卡，睇一睇係咪有停車場真係唔收 cash 或者唔收 international credit card。同埋咧，試一試呢張卡係咪攞嚟叉電咧？去任何充電站都叉得到，真係試一試。咁我哋嚟一嚟個 counter 咧，佢 check 咗你啲 patient number 就會俾張紙仔你，咁你就搭巴士去攞車啦。咁多間公司嚟講，即係樂天租車嘅車款應該係最多，連啲超大型嗰啲咩嘉年華嗰啲 Kia 嘉年華都有得租喎，靚色。哇，藍色喎！哇，藍色啊！今次我哋租嘅 EEV6啊，哇，2個28寸打平放，超正！哇咁快上咗車，我哋今次呢部車係藍色嘅，勁靚！我想講，好耐冇租過啲唔同色嘅車。咁今次我哋揸嘅係電車啊，我哋揸咗呢個 Kia EV6啊。咁啲人成日上網話，哇頂，嚟韓國揸唔揸電車好？咁今次我哋就試下揸電車啦。啲人成日都話去旅行咧，最好就租翻油車啦，因為入油幾分鐘搞掂，咁就行得啦，咁啊唔使等架車叉電。咁但係我哋今次咧就試下租電車，租呢啲電車佢講緊都差唔多成400公里嘅續航嘅，即係400幾公里咧，係講緊你揸4-5日啦，你環晒成個島啦，玩完之後翻嚟應該都係唔使充電嘅。但係我哋嚟8日就一定要充電啦。我會試啦，用國際信用卡叉電啦，睇下叉唔叉到電啦，試下用嗰張 Wow Pass 叉唔叉到電啦，同埋會試下用呢度俾嗰張卡啦，咁啊免費叉電叉唔叉到嘅。咁你應該會試下響酒店度充電啦，試下啲景點充唔充到電啦。咁最 worst 全部都充唔到嘅情況之下，你都可以揸車翻嚟呢度樂天呢個租車公司呢一度充電嘅。咁佢有2個點，一個就喺濟州市啦，一個就喺西歸浦市嘅，咁就基本上係唔使驚。一南一北啊，啱啱好。係啦。咁如果你係租電車咧，如果你計埋可能慳埋油費咧，其實可能同呢個租油車差唔多。油車入油都幾百蚊，佢俾車你嘅時候就插滿咗俾你嘅。
咁但係你還車俾佢嘅時候就唔使叉嘅，係啦，你冇電俾佢都得嘅，就好似入油咁入滿俾佢。Moments later，呢架車啱啱揸咗一陣啦，我覺得嗰個避震好過上次揸 Hyundai 個 Kona。我話上次揸 Hyundai 嗰部 Kona 咧，哇，我攞咗凳到痛嘅，好辛苦喎，坐得。Google Map 就收咗皮啦，用唔到嘅。咁所以咧就會用翻車入邊自己嗰個導航嘅。咁呢個導航咧其實好方便嘅，因為咧search 嘅時候咧打翻鋪頭嘅電話咧，基本上個定位已經好 accurate 㗎啦。咁好準嘅，連啲 speed bump 啊、幾時轉彎啊都好容易睇咯，唔係好怕蕩失路嘅喺濟州度。佢甚至我覺得佢易睇過 Google Map 添。我想講架車啲續航都跌得幾快喎，頭先410幾，而家得翻300幾，真係㗎？行得嗰一陣。真係㗎？唔好開咁大冷氣，真係係咪啊？睇嚟呢個5、6日叉一次電係 bullshit 啊！唔係，即係試下4日唔充咯，睇下點咯。你充一次睇下之後幾耐先充咯。之後喺個路面，係啊，喺其中一條山卡拉嘅公路上面慣低咗。冇嘢嘅，冇電都可以揸好耐嘅。我依家喺樂天 Mall， 即係樂天嘅超市。咁呢個有部 Fast Charge 嘅，我依家部車70% 電，我試一試叉唔叉到。咁啊撳一撳個掣就開咗個掣嘅啦。好大個白絲仔。咁我要揀呢一隻啦，左邊。跟住唔知要寫乜，如果係有個卡應該係俾錢。仆街冇，呢個係咩 membership 喎？完全唔知佢寫乜。呢個係 EVSIS 嘅站咯，呢個係金額，呢個係 kilowatt hour，呢個係時間。佢上面呢句話咧，充電滿架車係80% 或者50分鐘啦，就會停㗎啦。咁我就差15分鐘，我覺得應該夠。咁我把車70% 電，即係入卡啦。咁我就今次先試咗國際信用卡得唔得先？96蚊即係幾多錢？唔到70蚊，唔到50蚊咯。睇下得唔得先？我哋而家試嘅係 Visa、HSBC 嘅 Visa， 咦打剔喎，佢叫你掹個電掣咯喎，掹翻呢個蓋出嚟，之後就懟入去，咁佢就得咗聲咯。得咗一聲住就應該充緊啦。好啦，咁一插咗電之後，佢就話俾你知而家你架車有幾多 percent 電係咪？左邊就話俾你知個 status 係幾多啦，時間要幾耐。右邊就係話當你覺得足夠，你就可以撳個剔剔，咁就可以停止叉電啦。係啦，哇，其實好快啊，叉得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咁我哋快啲入去啦，都14分鐘買嘢咋我哋。好。我想講呢，我哋 so far 試咗一個停車場，同埋頭先一個叉電器，國際信用卡都用到喎。係咯，邊個話用唔到嘅？到底叉電都係呢個係樂天媽係啦，真係求其一間嚟嘅啫。求其我係冇揾嗰啲咩充電器特別嘅，求其攞個國際信用卡都係叉到嘅。係啊，咁不如我哋下次試埋 Master 嗰啲。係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佢真係叉咗5分鐘，叉到80%停。咁啊，充咗10%啦，70升到80咯。幾多 W 啊？充咗，又睇唔睇到㗎？ 7.64 kW。咁就只係充咗5分鐘啫。咁就80% 電啦，先充咗5分鐘啫。原來呢個快叉，早知抽慢叉啦。慢叉會平啲定係其實一樣價㗎？啲㗎。平啲㗎，但係都係差咁多電嘅啫，咁唔抵嘅。係咯，快叉就快啊！我以為佢要好耐就唔使，因為翻埋冇乜油。好難。其實唔難啦。並沒有。哇！少年你實在太年輕啦！充完第一次以為好輕鬆，點知之後去咗幾個站都充唔到電啊！介紹翻。好，介紹翻呢個係一個慢充，我肯定我哋係差唔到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連收卡嘅位都冇。係唔使錢添啊？咁可能啊，講都冇人信啦，唔使錢。好，時間到啦，試下得唔得先？可唔可以？佢嘟一聲喎，90、89、88、87，計緊時，嘟緊。今次試呢個 Wow Pass，
開啊，講到嘟嘟嘟嘟啊頭先。我調翻轉佢，反應嘅喎，冇得插卡嘅喎呢張卡。好，正式失敗，失敗。我哋喺一個酒店，即係我哋琴日 Airbnb 啦，咁你行咗出嚟一個市政廳市政啊，呢度似係。廳嘅一個地方啦，咁充電好平嘅，佢講緊10000蚊充到23 kWh，琴日講緊先充咗5 kWh 都已經講緊3000幾 W 啦，10000蚊23 kW 其實好多，係啦。最大問題係咧，佢唔俾插卡，因為呢張 Wow Pass 應該係冇 NFC 嘅冇 NFC 嘅，係冇得碌添，一定係隊內先用到嘅。呢個機就冇得篤啦，咁就好正式收皮。International 又唔得，呢度又唔得。好啦，咁留意啦，我哋依家就揾緊 EV charging station 啊。咁 AC 呢一隻頭咧就係慢頭嚟嘅，千祈唔好去。DC 呢隻頭咧就快頭嚟嘅。DC 啊，係啦，唔好調轉咗啊。DC 係快頭 ，AC 係慢頭。咁你就去個 DC station 度睇下先。好啦，我哋又嚟挑機叉電啊！咁今次呢一度有快充嘅，呢度有快充頭嘅，冇喎，用唔到啊，嘟嘅都係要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下，我哋試下國際信用卡插唔插到，咁我哋就插快充呢一隻，冇反應喎，冇反應。知啦，今次我哋準備吔招啦，信用卡授權失敗。咁我哋頭先咧就試咗2部機啦，出邊嗰啲慢叉同快叉啦，咁都係插唔到電嘅，因為咧佢國際信用卡唔收啦，同埋咧如果用個 Wow Pass 咧，因為佢呢度冇得插晶片，只可以 NFC， 但係 Wow Pass 冇 NFC， 所以我哋就俾唔到錢，插唔到電。咁我哋仲有個 last resort 嘅，就係嗰陣時喺樂天租車嘅時候咧，佢就俾咗呢一張 EV charging 嘅卡我哋，咁就去揾翻呢一個供應商嘅 EV charging 嘅機咧，咁我哋就應該可以用呢張 pass 咧嚟插電噶啦。咁我哋點樣可以揾到呢一個供應商嘅聯網喺邊度呢？咁我哋車入邊嘅嗰個導航咧，佢會話俾你知附近有啲咩 EV charging 機啦，不過就冇講 supplier 係邊個。咁我哋就需要 download 一隻 app 叫 EV Infra， 咁喺裏面咧就可以咧 search 翻呢一個 supplier 啦，咁佢最近我哋嘅 EV charging 嘅機喺邊度？咁我哋頭先咧就 check 咗啦，喺3公里附近咧就已經有一部佢嘅聯網嘅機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揸過去睇下。樂天租車咧就俾咗呢一隻租車嘅卡俾我哋，咁我估係佢就話唔使錢嘅。我直接試下啦，咁啊呢一個牌子有個圈圈唔知咩嘅，不過係啊，好似嗰個大韓航空啊，嗰個 logo 啊。係啦，佢免費俾我哋嘅。之前上網睇啲人都冇話樂天租車有俾有卡嘅，係咪真係有困難啊？係啦，因為啲人 charging 有困難。我覺得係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就試下叉電啦。其實都一隻字都唔識睇嘅，都係。左邊個應該係 member 啦，跟住右邊就係 IC 卡。我哋就係 member 啦。唔係。定係插入去啊？插咗去掹唔翻出嚟喎。梗係我隻買咗部機啊！嚇死人咩？個心嚟一嚟啊！嘟咋，就咁嘟咋。係啦，嘟呢度佢就會嘟嘟嘟嘟咁樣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就攞去插電啦。佢呢度有個蓋嘅，咁上面普通就係插慢充嘅，掹埋個蓋咧，呢一隻頭就係快充嘅。正常依家都係用晒呢一種噶啦。就叉淨。我哋今日咧揸咗第6日嘅電車啦。咁咧，頭先喺西歸浦個市場有啲人話停車場未必有信用卡可以俾錢啦。咁呢個真係冇信用卡俾錢嘅，但係佢收現金嘅。咁啊，響東門嗰邊嗰個 market 嗰個停車場就收 credit 卡、國際信用卡都得嘅，唔收錢添。係啊，夜晚直情唔收錢添。上網聽啲人講就話收國際信用卡嘅，如果收錢嘅話都拍露天就更加唔使錢添啦。
好啦，呢一部就係傳說中咧可以用到 International 信用卡嘅 Joy EV 機啦。我哋過嚟睇一睇啊！呢一部機咧喺 JW Marriott 酒店入面嘅，係收信用卡同埋收 Samsung Pay 係插到卡嘅。插到卡好緊要啊，因為就算你 International 唔收都收 Wow Pass 啊。 이 자리에서 널 바라보고 있었네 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到成山日出峰啊！基本上咧，呢個喺成山日出峰咧，就第一次嚟濟州都基本上一定會嚟嘅景點嚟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嚟到成山日出峰樓下有個叉電站，咁你就試下部車叉唔叉到。主要咧就如果你想叉電，可能劈低架車喺度啦，然之後行上山行翻落嚟，基本上100% 嘅啦，應該就。應該係喎，啱啱好喎。因為呢度行上山都要成個鐘嘅話。或者可能去後面啲手信鋪兜個圈咁啊，5%。係啦，咁我哋試下叉得唔得先？乜頭都有喎，好似。係咯。樂天嗰個好似唔使錢嘅，用呢個。就算要錢都好，隔離都係插卡嘅可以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試咗插卡先啦。咁我哋記得揀 DC Combo 啊嚇，國際信用卡咁啊揀金額。 500蚊得啦嗬，先幾廿蚊，因為懟張信用卡落去。係啊，我哋插咗入去差唔多成分鐘啊！佢而家彈咗係咪 warning 啊？係啊，好似唔得喎，正在授權中啊，請稍後啊，唔得啊，衰咗，國際信用卡衰咗，咁咧試下第二張卡先。即係話就算咧有晶片嘅卡槽攝咗入去都唔得。咁我之後就試下 Wow Pass 得唔得㗎？之後試下懟落去。哦，得啦喎！整張晶片由讀卡機掹出嚟。我哋今次成功咗喎！嗱，頭先我哋試咗國際信用卡唔得，呢張 Wow Pass 係得嘅喎。但係我想講咧，呢個 Wow Pass 其實好 limit 咯，真係係啲插卡機啦，普通國際信用卡其實好大部分啲插卡機都係用到嘅。咁但係今次咁啱用唔到啦，就要插呢個 Wow Pass， Wow Pass 就反而得喎今次。咁咧，但係好多機咧其實都冇呢一部插卡機嘅，係咯，只有 NFC。大部分都冇嘅，真係。 너에게로 스며드는 걸 봄이 다시 온 것만 같아 佢呢度有3隻唔同嘅充電站嘅，有平時樂天免費用嗰隻啦，咁亦都有個 SK 嘅快充站啦，最左邊亦都係另一個牌子嘅充電站嚟嘅。3隻我見到都有得插卡。你問我自己覺得咧，最方便都係用翻樂天嗰張卡嘅。咁揾翻樂天嗰個站咧，其實呢一個都可以用到樂天嗰張會員卡嘅。咁就其實係唔使錢嘅，我純粹試一試用 Wow Pass 或者用 International 卡得唔得嘅 ？International 卡就唔得啦，今次咪 Wow Pass 係輕鬆冇問題，一定叉到電咯。要有荷蘭，其實講緊咧，好大部分景點啲比較大型嘅景點，其實都有呢一啲叉電機嘅嚟到韓國。我哋行咗好多個景點啦，例如嗰啲咩中文旅遊園區有好多呢啲叉電站啦。成山日出峰有呢啲叉電站啦，咁通街你可能揾個地方食個飯都有個叉電站可以俾你叉電，然之後先入去咁嘅。酒店咧，如果係啲大嘅酒店都會有嘅，例如我哋去 JW 都有啦。但係如果你去啲比較細少少嘅酒店啦，例如我哋去 B&B 嗰啲咧，就可能得翻啲慢充咯，咁就難搞少少啦嗰啲。如果安排行程，你嚟6-7日嘅，然之後你可能玩到中間就嚟成山叉個電，跟住翻去，其實玩6-7日叫叉一次電就搞掂㗎啦。輕鬆。濟州咧都算係一個幾容易揸車嘅地方，除咗濟州市市中心之外咧，其他地方都唔係好多車，而且啲路咧大部分都闊落嘅。雖然濟州咧係行左軚，不過揸多幾次都容易習慣，新手都可以試下自駕。不過去之前呢，就記得睇清楚啲交通規則，了解下當地嘅燈牌同埋路面設計，唔係一陣唔為意逆咗線咁行就 GG 啦。最後揸咗8日電車，感覺好良好啊！電車新手響濟州入門真係好方便，充電站超級多，真係行幾步就有充電站啦。我下次再嚟，如果再揀電車定有車，我應該都會再揀租電車。一般嘅電車內籠科技感都會重好多，而且起步加速力超級強啊，同有車比係幾新鮮幾好玩嘅。美女，我哋快速還咗車啊，勁快啊！我想講咧，喺韓國都有租車咧，佢完全唔需要 check 車，佢亦都唔會幫你 check 有冇漏嘢。總之就係拍低，佢俾張紙仔你，跟住你落車撈行李，然之後去翻個 counter 度交翻張紙仔，完。
咁揸幾日車爽唔爽啊？自駕遊，仲要唔使我揸車，梗係爽啦。我哋喺濟州玩足10幾日，哇，個感覺真係好 chill， 好舒服啊！下一集我哋一齊睇下濟州市周圍有咩好玩啦。呢一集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